咁啊，另外一樣即係好多人好驚嘅咧，或者佢有誤解嘅就係我哋嗰啲經啊，同埋嗰啲咒語啊，即係有啲人一聽到咧念咧，覺得好驚。點解咧？係啊，呢個我都覺得好奇怪，因為呢個我都係聽我一個朋友講，佢話聽到人哋念咒咧，覺得好似念俾一啲，佢覺得好似有一啲死人聽啊，睇得起多，或者佢覺得嗰啲可能係咪落緊一啲落降頭咧？即係咒語好似其實我有一個經歷，就係好想話俾大家同係啊，大家分講享咧，就下係我細個嘅時候咧，我好百厭，成日唔翻屋企。咁咧有一次咧，就同朋友玩通宵啊，咁天光，仲唔想翻屋企喎？咁點咧？咦，不如我哋入咩咯？入大嶼山，大嶼山係大嶼山嗰個叫咩寺啊？大嶼山嗰個叫咩寺啊？即係而家天壇大佛嗰個叫咩寺啊？你陣間問我諗唔起喎，唔緊要。咁啊，唔理啦，總之我哋入咗去啦。嗰陣時係未有天壇大佛嘅，係入咗去啊！我話俾你聽啦，即係我係第一次，即係喺咁公開場合，我喺嗰度經歷咗我人生，即係我到今日為止係最開心嘅一個上晝。點解？係因為我喺入邊入到去仲係好早啊，就聽到班僧人咧，佢哋集體喺度做早課。早課係我隻腳咧入咗去之後咧，我隻腳咧好似俾釘釘住咁，你行唔開。你好舒服啊個心，係即係個人成個人係好舒服噶。我反而係咁喎，點會驚咧？係啊，即係有啲人，譬如你話有啲人唱誦，你可能驚啲啦，即係嗰啲大悲咒啊、和身咒啊，即係佢可能會驚啲嘅，因為佢念誦唱誦。咁但係有啲人咧念誦都覺得唔係幾老禮嘅，即係可以你念下心經啊、觀自在菩薩啊，就幫你。哇！呢樣嘢好難理解我。係啊，我都覺得係，即係所以我點解會有一個提咧就係咁。其實細膽可能嗰啲人係咪特別細膽嘅人可能會咯，我特別細膽嘅人其實我覺得講翻咒咧，本身就唔係我哋佛教即係有或者獨創嘅咒語，其實喺好多就算你話一啲迷信嘅地方啦，我再講翻一啲農業社會啦，或者任何一啲需要相信鬼神，有啲控制唔到要受住是但或者大自然限制嘅地方咧，都會有發展出一啲咒語，其實都會有嘅。咁本身我哋佛教都係冇啊，其實係冇咒語嘅，只不過我哋見到之後，咒語原來係有作用喎，咁我哋引入嚟啦，咁而且將一啲其實好多咒語其實本身我哋而家佛教嘅咒語啦嚇，好多時都係講緊一啲佛菩薩嘅名嚟嘅，其實係一啲名嚟嘅，譬如往生咒嗰啲咧，全部都係名嚟嘅，大悲咒都係啦，大部分都全部都係啲菩薩嘅名嚟，咁啊引入咗呢個咒語有一個你可以講嘅方法啦，咁就即係會有一個咒語。其實即係念咒或者即係誦經念咒或者係我平時成日都叫人嘅念佛咧，咁有咩用咧？咁樣其實波文都曾經寫過篇文，我就講話念佛係解決問題嘅最好嘅方法咁樣。咁點解咧？其實一來我個人啦，或者啲經歷啦，或者我自己睇法就係係可以令到你平復心情嘅，你個人會冷靜一啲。係一定係。同埋你可以心念會集中嘅，即係你不停咁樣去練習咧，會令到你好容易就可以抽離翻出嚟。譬如你而家好悲傷，譬如你而家好憤怒，我哋會叫啲朋友你念佛啦，你而家念佛啦。你念幾聲佛號咧，其實就會將你係抽離咗喺嗰個情緒裏邊。咁對於你解決問題當然好有幫助啦，即係你嘅情緒會影響你嘅決定啊嘛。咁另外咧念咒佢係個心念集中咧，其實仲有好處嘅。譬如我幫人都寫過，你睇好多日本啦個教授啦，七田真咧，佢專係講教育噶啦。咁佢都曾經講個例子就係佢叫學生走去學密宗嘅一句咒語，有啲學生咧每日念幾萬次咁樣，你淨係念翻你淨係念嗰啲咒語啦咁樣。咁發覺之後咧，個學生咧嗰個智商即係測試之後咧，發覺智商高咗。即係點解咧？其實就係因為念咒語其實係除咗放鬆咧，亦都係真係會改善到你個腦。會同埋你一講一啲比較正面啲嘅嘢啦，或者係啲咒語，你知道佢係好嘢嚟噶嘛？即係當然啦，你詛咒人都會瀨嘢啦。即係你試下幾千幾萬人日日都詛咒你啊！我相信你周身唔聚財啊！相信即係會一樣會有咁嘅感應嘅，即係啲心念。咁我相信你知道嗰啲咒語係好嘢嚟嘅，你知道嗰啲係祝福人啦，或者係一啲平安嘅説話啦。咁你個心態會改變嘅，或者你會喺所謂嘅潛意識裏邊咧，你會留咗一啲嘢。
即係你成日都讚話好靚仔、好靚仔、好靚仔、好靚仔，你試下每日咁樣講幾千次啦，我相信你個樣咧都會靚仔啲嘅。呢個真係咒語嘅威力咁樣。咁所以我點解覺得係個念經或者持咒咧，即係一個解決問題嘅方法，一個好嘢。我都贊成嘅，但係我呢個喺呢一方面我就冇宗教嘅派別嘅，即係譬如你話從基督教啊、天主教唱聖詩，即係一班人，我覺得應該係會具有同樣嘅效果，即係我會覺得係嘅。因為但係我自己就係比較多係從心，即係自己嘅經驗咧就係從念心經得翻嚟嘅，即係我就係念心經嘅，即係我其他我唔識，因為我真係冇一個好堅穩嘅宗教信仰，但係即係心經我係即係佢係令到我有即係主持頭先講嘅嗰種經驗咧，有嘅係得嘅，但係我相信詩歌啊或者即係其他宗教嘅佢哋一啲嘅行為都應該係達到。即係只要唔係邪教，就應該可以達到同樣嘅效果。係啊，咁所以我都同啲即係耶教嘅朋友講，即係你唔念佛咁，咪你念下啲金句咯。有啲金句可能得幾個字，咁啊或者一句可能10零20個字，咁你不停念嗰句金句咧，其實都會有一個即係影響力㗎，相信。係啊，咁所以就咁都有啦，你都有邪教真係玩咒語嘅。都有嗰個咩無上唔知乜鬼啊，咁又佢又係即係學咗我哋佛教啦，講南無唔知逼自己嘅名啦，跟住我哋南無觀世音菩薩、南無阿彌陀佛就佢係南無佢自己，南無乜乜乜上師咁樣。咁講完啦，嗰啲教眾都可能會有改善嘅，因為呢個係咒語嘅威力就唔關乎一句嘢。係啊，咁就即係大家就唔使太過驚啦，即係大家可能即係聽到嗰啲。驚啊！真係誇張，可能嗰啲音調啊，啲咩成就可能。咁咪睇咗電視多啦，就係，即係傳媒影響力好大嘅真。係啊，同埋但係都真係唔好咒人啊！其實咒人都係有，即係可能會害人㗎。你嗰個真係衰人啊！嗰個咩成你不如咒佢咧咁樣。咁如果佢真係有事發生，咁你心安唔安樂咧？所以都諗下啦，即係大家嬲嘅時候，不妨。即係念下句阿彌陀佛啊，或者念下句觀世音菩薩啦。最緊要就係即係去諗辦法，嬲嘅時候諗辦法咯，即係諗辦法令自己孤單。即係唔好發出嚟，即係發出嚟一定係唔好嘅，我覺得。係啊，咁但係即係練習下啦，即係小弟都有陣時都忍唔住，但係即係小弟有個好嘅習慣就係即係平時練得多，訓練得多，平時就係練法咁樣，即係有陣時有咩嘢都唔會即刻做個反應，停一停先，停2-3秒先。我係喺張床上面臨瞓之前練得最多。咁係啊，咁呢個都係其實你幾時練都得嘅，我覺得，即係你每日你不停練咁樣幾好㗎。因為佢係有好明顯嘅可以醫治失眠嘅效用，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幾明顯。係啊，同埋大家唔明咧，其實真係唔使冇問題㗎，即係有啲咒語真係得個音嘅啫嘛。你6字大明咒，咁嘛呢邊咩空咁，你唔可能你未必明每個字佢點解嘅，其實都係有得解啦。你可能唔明嘅。但係唔緊要啊，譬如你練心經心經好深，可能我唔識解喎，又唔想睇書佢心經點解喎咁樣，唔緊要。都明明地嘅，即係我諗都明10-20% 嘅，唔敢話多啊，即係明明地嘅。係啊，咁但係唔使太大擔心啫，呢個真係你練得多咧，有機會練下你突然間叮一聲，叮一聲你覺得你明咗嗰句點解，或者你練多咗成段嘢點解，其實係真係會有咁嘅嘢嘅，咁所以大家就即係唔使擔心，唔識唱誦嘅所謂。唔緊要，咪直接念咯，讀字咯，係啊，即係當然啦。我哋佛教，我哋譬如去法會啦，或者去一啲即係課誦啦，可能會有一種特別嘅唱腔啊，或者可能會有啲法器嘅配合一啲嘅調啊，啲調子會有跟住。咁但係其實如果你唔識嘅，一來你可以買啲 CD 啦、錄音帶啦，或者而家成日上網你 YouTube 啊咩成有好多嗰啲經咒咧，嗰啲課誦嗰啲聲帶嘅，其實你可以就咁聽，跟住佢念咯，你念多幾次就識㗎。再唔係嘅，其實乜都唔使，齋念齋讀字，效果一樣，係啊，冇問題。即係好啲人話阿彌陀佛同埋阿彌陀佛嘅，係阿字定係阿咧，其實係冇問題嘅，因為我哋中國先阿啫嘛。我覺得點都係心。我哋唔係中國就唔會讀阿嘅，即係人哋全部都係讀阿嘅。咁究竟阿定阿咧咁樣，就係呢個唔係好重要咯。係，主要就係你個心。係啊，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咁啊，都差唔多啦。今日講咗咁多啦，講咗好耐啦，都有10幾分鐘，差唔多20分鐘。咁或者我除咗即係總結翻之前啦，話即係其實好多嘅誤解啦，因為我哋佛教即係流傳嘅時候，經過一個所謂阿毗達磨一個簡化啦，咁令到好多深嘅嘢冇咗，另外留得低深嘅嘢，但大家平時冇訓練唔明，
咁得翻啲錢嘅嘢，咁就令到有好多嘅一啲誤解。咁亦都有好多人抽水啦嚇，抽咗一啲佢哋係知道佛教有啲形象，有咩叫菩薩咩成，佢知道啲人物，但係唔知咩事，咁咪求其懟落去咯。譬如嗰啲無年救母啊嗰啲咧，嗰啲粵劇啊神功戲嚟嘅啫嘛。我哋無年有冇救母咧？有。譬如我自己拍過段片啦，或者啲熊仔咁樣有拍過啦，都講過即係盂蘭節其實係咩嚟咧？都係無年救母啊，但唔係大家都諗嗰嘅粵劇或者神功戲擺嗰啲無年救母咯，殺去地獄啊，或閻羅王攞人啊，即係唔係嗰個係民間嘅嘢，但係攞咗佢知道我哋有個咁目犍連嘅尊者，佢知道嗰個人物。譬如我講話嗰啲骨灰安置所，佢識擺觀世音菩薩出嚟，佢擺阿彌陀佛出嚟，但係其實佢唔關佛教事，都唔係佛教嘅嘢，亦都有時係其實係違反咗我哋佛教嗰個本懷或者本意，佢只係用咗我哋嘅名或者用咗我哋嘅形象，咁啊呢啲就真係老屈啦，或者我叫強姦我哋佛教。咁其實我哋佛教最後啦，或者節目完結之前啦，我講講，其實我哋所謂學佛或者即係學習成佛，究竟係其實做乜嘢咧？即係其實我哋所謂嘅學佛咧，有好多唔同嘅我哋所謂嘅法門，所謂嘅84000個法門。其實法門就係即係好似一啲門咁樣。最尾可能去嘅目的係一樣，但係你開唔同嘅門，走嘅路會唔同。譬如我哋有好多唔同嘅，譬如我哋好多而家即係一般所謂居士所修嘅就叫做菩薩道啦。譬如我哋講菩薩道呢樣嘢啦，我哋咩叫菩薩道咧？菩薩道就係你不停去做好事，不停幫人，慢慢將小我變成大我，慢慢不停去幫人嘅時間咧，你慢慢就去縮小咗自己，去放低咗自己，唔好咁自我中心。咁你無論係自私啊，你嘅慾念啊、慾望啊就會少啲。你諗嘢都係諗人哋先。咁但係呢個唔係最終嘅目的嚟嘅。我哋由小我到大我，最尾係叫無我。其實係咩意思咧？就係你不停幫人，幫到變成一個習慣，習慣到你之後再做好事咧，你都唔覺得自己做緊好事。即係你幫人，但係就唔覺得自己幫緊人。呢個先係最高嘅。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境界。所謂觀世音菩薩，所有嘅菩薩都好，佢哋最終嘅境界就係咁樣咯。佢哋為做而做啊！佢哋做善事或者幫人係冇目的嘅。佢哋做善事或者幫人嘅目的就係為咗做嗰件事咯，做係為咗做咯，行為變咗成為一個目的。咁呢個就係即係其實就係其中我哋所講嘅菩薩道呢一個法門去做嘅方法，其中一個方法咁樣。其實即係講我哋嘅佛教就係咁樣啦，即係大家唔使諗到好雜法。我要成佛係咪即係嗰啲咩羽化成仙啊咁嗰啲道教嗰啲啦？即係咪我要成為咗一個有法力嘅一個神啊咁樣嘅神子嘅？唔係呢回事。咁啊，但係都係當然啦，好深啦，都係講好多啦。咁啊，同埋小弟都都可能啦，就未必啲學識咁勁啦，或者啲口才咁好啦。遲啲我自己諗到嘅嘢，後期諗到，但係開咪講嘅時候唔記得咗講咧咁樣。咁可能即係希望大家就俾多啲意見小弟啦咁樣，即係都即係可以喺 Facebook 啊、微博啊或者個 blog 啊留下言啦咁樣。即係係啦，同埋即係大家可以即係交流下啦，即係啲意見啦。咁我盡量都係希望我個節目名咁樣，唔係佛教徒，我講用我自己嘅角度啊，自己一啲體驗啊、經歷啊，去講翻究竟所謂嘅一個正信嘅佛教，佢究竟嗰個本意係點樣咧？咁樣可以釋除更加多嘅誤解啦。係咯，咁啊，Jackie 有冇補充啊？冇啦，差唔多係咁，都係。係啦，咁啊，希望啦，我哋咪希望阿 Jackie 真係可以繼續做個嘉賓啦。好，因為我呢個嘉賓波咧好嚴重，好，阿 Jackie 變咗長駐嘉賓咁樣。冇所謂啦。係啊，其實大家傾下偈啦，咁樣啦。好啦，咁我哋今集就完啦，係咁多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